由香港柏金遜症基金製作嘅柏友之聲，每一集都會邀請唔同範疇嘅專家學者，以閒談嘅形式傾下講下柏金遜症患者所關心嘅問題。歡迎收聽柏友之聲，我係節目主持 Ingrid。今集分享嘅主題係心理健康護理。首先要多謝今日出席嘅嘉賓，香港大學李嘉誠醫學院護理學院助理教授郭欣欣博士同柏友黃婉卿，同我哋一齊分享有關柏金遜症患者嘅心理健康護理。Hello，Jojo、Connie，你哋好。大家好，你好。Connie 啊，可唔可以同觀眾分享下柏金遜症點樣影響你嘅日常生活呢？都有好大嘅影響啊！喺我個左手左腳震嗰陣時咧，攞嘢攞到即係震下震下咧，令到人哋睇到眼花繚亂啊！如果揸住隻歌子啊或者手機，有陣時啲人都會話：哎呀，不如我幫你揸啦，你唔好自己揸啦咁樣。咁佢食自助餐咧，要食得好慢嘅喎，因為我只可以每次攞一碟，因為我要兩隻手揸住個碟先可以攞到啲嘢食，兩隻手都揸碟咧，有一隻手就會㗎碌㗎碌倒晒啲嘢啦，咁樣咯。咁做嘢慢吞吞啦，我以前都比較快噶嘛，咁而家咧就要做得慢啲咯，可以做5件事嘅時間，我可能做得2件事啦，咁樣。咁我仲有一樣麻煩嘅就係我好容易出疹，柏金遜之後唔知點解啲皮膚咧出疹出得好緊要，咁所以有陣時都唔敢去出太多街見人啊，咁去冷氣地方佢就會出晒嚟噶啦啲疹，咁又要着住棉衲啊嗰啲咁嘅嘢啦，好似即係冬天咁樣樣，啲人都成日問我咩事啊咁樣樣啦。咁太陽曬又會出晒疹啦，又好痕啦，扎扎跳咁樣，都係啊，都有一定嘅影響啦。無論生理同心理上都有啲影響嘅。咁啱啱聽完咧，Connie 你嘅分享啦，都知道柏金遜症嘅症狀咧，影響到佢嘅日常生活，都帶嚟唔少嘅困擾。而呢一啲嘅狀況咧，點樣影響到你嘅心理健康咧？而你又做咗啲乜嘢去照顧翻自己嘅心靈？有啲咩方法對於你嚟講係幫助到有效嘅咧？初初都接受唔到嘅，咁慢慢地咧就學習啦。因為雖然尷尬，咁都唔可以成日匿埋喺屋企唔去見人嘅咁樣。咁所以之後咪諗啲方法咯。譬如去有冷氣地方，好容易出疹，或者太陽曬會又出疹。每次我去有冷氣地方，都孭住另外一袋衫啊咁樣。太陽曬地方，咁我又要戴帽啊、戴遮啊、戴手袖啊咁樣。咁唔想出疹啊，凹到咁肉酸俾人睇啊咁樣。譬如柏金遜令到我有失禁嗰啲咧，咁我咪學習做一啲運動咯。咁參加正面瑜伽係其中一樣啦。做下一啲物理治療嗰啲咩 pelvic explore，即係嗰啲exercise 啊咁樣啦。咁都要有時都要用到護墊嘅尿片嘅咁樣啦。咁係啦，做嘢慢啲，又嘗試去接受下自己有病，同埋咁上下年紀都係放下啦咁樣，係啦。啱啱聽完 Connie 所講啦，其實要去面對柏金遜症所帶嚟嘅症狀咧，佢都有唔少嘅挑戰，唔少嘅考驗。不過透過一啲嘅運動啦，以及正念瑜伽咧，都對 Connie 嘅身心帶嚟正面嘅影響。不如 Connie 你講多少少正念瑜伽點樣幫到你心理上嘅健康提升翻啊？同埋過程中有冇啲咩深刻嘅感受咧？有噶，因為正面瑜伽咧，佢有教到我哋一個叫呼吸嘅方法啊，點樣去呼吸，留意自己嘅每一個呼吸，因為佢好好嘅，佢可以隨時隨地都做得啊嘛，就唔使即係有時喺街啊遇到啲唔開心啊，或者俾人取笑啊，或者自己好尷尬嘅時候咧，我都會用呢種方法去定一定，然後去做嘅。因為佢有教我哋要面帶笑容啦，要寬容啦，同埋好鬆容咁去面對一件事，咁好多事情都會解決到咯，平靜咗落嚟之後咧，個人就安慰啲咯。
原來正念瑜伽咧對 Connie 有咁多嘅幫助㗎。Jojo 話，其實除咗拍友之外咧，照顧者都要面對相當嘅壓力啊。究竟正念瑜伽係咪都可以幫埋佢哋嘅咧？冇錯啊，有時咧照顧者都面對好大嘅壓力㗎。冇人咧係天生嘅照顧者嚟㗎，唔少嘅家庭照顧者都因為咧忙住照顧拍友啦，或者其他家人嘅起居飲食啦、醫療嘅一啲護理嘅責任咧，構成咧相當嘅心理壓力㗎喎。而又冇時間咧去自我關懷啦，又成日因為要照顧嗰個角色，就少咗出去咧同人哋交流啦，少咗社交嗰個空間，同時咧又未必知道咧點樣運用嗰個社區資源㗎。如果長期都係一個咁大嘅壓力嗰度咧，其實好多時自己嘅健康都會咧受到影響㗎喎，遑論咧再去照顧咧拍友嗰個健康啦。咁所以咧，我哋喺照顧人哋嘅時候，自我照顧都係十分重要㗎。我哋咧最近咧就推出咗雙人瑜伽呢一個咧項目㗎喎，透過雙人瑜伽俾拍友同埋照顧者咧一齊咧去有一個喘息、互助戶外嘅空間。除咗一齊去運動之外咧，同時都透過一啲動作嘅識字啦，大家要互相幫忙啦，去達到一個咧聯繫，令到大家咧更加了解大家嘅需要。好多時拍友同照顧者喺日常生活裏邊，因為一啲少少嘅摩擦或者咧溝通嘅不善咧，可能會有一啲壓力啦、發脾氣啦。咁呢個雙人瑜伽嘅機會咧，往往就係令到佢哋更加聯繫到對方，培養一個咧覺察、開放、友善嘅心，去耐心聆聽、心平氣和表達自己嘅想法啦，互相去包容同埋接納㗎。咁我哋希望咧，雙人瑜伽都可以咧，令到佢哋有一個咧喘息嘅空間去減壓嘅。多謝晒 Jojo。原來除咗拍友之外，照顧者咧都可以一齊去做雙人瑜伽，透過呢一個嘅正念瑜伽運動去改善心理健康，減少壓力。拍友，如果你哋都想做下運動，舒展下筋骨，正念瑜伽絕對係一個好選擇，仲可以提升我哋嘅心理健康添。再次多謝 Connie 同 Jojo 今日嘅分享，等聽眾可以了解更多正念瑜伽同雙人瑜伽嘅資料。最後，如果聽眾想知多啲本節目提及嘅內容，歡迎瀏覽香港柏金遜症基金嘅網址 www.hkpdf.org.hk， 揾拍友新知電子版相關文章第57、65同埋66期，入面有更多詳細嘅參考資料俾大家。本節目內容只作一般教育性及參考用途，香港柏金遜症基金唔會對任何錯誤或資料遺漏承擔責任。本節目資訊亦唔能夠代替合資格醫生及醫療保健專業人士嘅醫學建議、診斷或治療。如果你有任何健康上嘅問題或者疑慮，請立即同合資格嘅專業醫護人士聯繫。今集拍友之聲已經接近尾聲啦，約定大家下集再見，拜拜。